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期嘅話嚟到珠海嘅金灣航空新城萬科海上城市呢個樓盤嚟睇。呢個位置呢係屬於係海邊嘅200里左右，即係200米左右。喺我左手邊前面就係海邊嘅啦，可以睇到金海大橋都喺前邊。喺我哋呢度開車上金海大橋嘅話，去到橫琴10分鐘左右。佢呢個位置咧喺金灣三造呢個位置，其實交通係好方便嘅。你去機場都係10分鐘左右啦，機場係好方便嘅。今日嘅話嚟到呢個萬科海洋城市咧，就睇睇依家啲銷售情況同埋啲在售嘅戶型啊。咁依家可以睇到喺前邊好多啲樓已經係停咗有差唔多係1年工㗎啦，即係有啲半爛尾咁樣嘅一個環境。咁去入邊睇睇先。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就係首部呢邊嘅一個會所嚟嘅，係一個無邊際嘅一個泳池嚟嘅呢度。前面就係海邊，仲有冇賣？係咪真係全部賣晒啦？係咪真係金灣連續4年嘅銷售冠軍呢？咁入去我哋售樓部入邊睇睇，呢個就係目前嘅售樓部，幾乎係一個人都冇嘅喎。啲 sales 都冇啊，入邊都冇晒人。官廈、官輝、官南呢啲全部都係嗰啲洋房，睇嗰個海景嘅。之前呢邊係賣35000到4萬蚊一方嘅喎，係非常之貴嘅。但係依家咧又剩翻啲尾貨，12000蚊可以買得到。依家我見到即係出邊嗰啲建築啊，好似有啲都係停咗工好耐㗎啦。即係幾乎呢個區域咧，呢個填海呢個區域好似一個荒島咁，都冇人，得翻我哋2個人過嚟拍攝嘅，冇人，sales都冇，晒人。呢度係觀海200里萬科海洋城市嘅一個另外一笪地，即係冇晒人喎，停晒工喎呢度。呢個小區屬於係半成品啦，得翻呢2棟洋房先現樓交咗樓可以交樓，其他都唔得，基本上都冇人呢度。真係冇晒人呢度，之前3萬幾買真係。去睇下呢個1棟2單元嗰個136嗰個樓王睇海景嘅。嚟到我哋5樓呢個1棟2單元5樓呢個獨梯獨戶呢個洋房，睇呢個戶型136方嘅，4房2廳3個衞生間，呢個係呢個戶型都係一個橫廳設計㗎啦。呢個餐廳嘅位置呢就一個放洗衣機啊、儲物間啊，放啲嘢嘅一個橫廳嘅一個設計，都係一個精裝交樓標準嘅呢個。呢邊其實都係可以做一個房間嘅，如果你唔做房間嘅話就闊落咗好多嘅。呢度就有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，非常之大。呢個位置放一個雙開門冰箱都係完全冇問題嘅，放好大嘅都冇問題。佢呢個陽台就係一個好大一個特點，一個牆嘅話成有9米咁長，9米。咁呢度睇出去就真正係海景啦。雖然呢啲海水有啲黃，不過真係好近海。唔係點叫做觀海200里呢？係咪？真係200米嘅喎，喺呢度行去海嗰度200米。咁前邊就可以睇到橫琴啦，呢邊係屬於係橫琴，咁咧都係橫琴嘅位置。呢度係金海大橋，呢邊係紅河大橋，呢個紅河大橋可以望到橫琴同埋十字門。呢一棟樓就係珠海中心，比較高嘅係珠海中心十字門橫琴。咁呢邊就機場啦，其實呢個位置去機場開車10分鐘嘅咋，好近。你去橫琴開車行呢個金海大橋，行呢個金海大橋開車都係10分鐘㗎。嗱，就喺嗰度上啊嘛。我哋落樓呢個位置開車喺前面嗰度上高速，行金海大橋，直到橫琴10分鐘左右，好方便。因為長隆嗰個橋就好近㗎啦。睇翻我哋呢個136呢個戶型，不過呢啲洋房住得真係好舒服，因為佢層高得有8樓嘅咋，一共係8層樓。咁可以睇下我哋嘅休息區，呢邊係工位嚟嘅，呢個係一個兒童房，呢邊都係一個客房，呢個係一個套間嚟嘅，2個套間。咁呢個就主人房係比較大嘅套間。主人房飄窗呢個位置就係直望海邊海景。其實呢個136方呢個洋房係好大嘅，好實用嘅。可能我
拍攝呢個視頻係睇唔出，但係你要實地嚟感受呢個136型真係好大好大，非常之闊落。呢個係5樓嘅位置，南北通，呢邊嘅話有個窗可以開北邊，呢度南邊，一梯一戶，獨梯獨戶嘅，即係你喺電梯出嚟，一戶就係你嘅5樓。呢個戶型嘅話，136方嘅話，價錢會貴少少，2萬出頭咯。如果你要揀嗰啲高層80幾方嗰啲，不過80幾方嗰啲佢哋冇鎖匙，影唔到，睇唔到。不過呢個產品係最靚啦，係成個觀海200里係呢個戶型同呢個景觀係位置係最靚嘅，就係對住海邊嗰度嘅。價錢2萬出頭，之前呢邊呢啲咁嘅景呢個位置呢個戶型嘅話要賣3萬8到4萬蚊一方嘅，依家2萬蚊真係誇張。其實唔使擔心，呢啲都係現樓嚟嘅，因為佢高層有啲賣得平，1萬5、6，呢啲先係 K 樓樓花，呢啲係現樓嚟嘅。觀海200里，呢個係現樓冇風險嘅。如果有感興趣嘅街坊可以 PM 我 ，PM 私信或者係 WhatsApp 都 OK， 私信我可以專車接送，帶你嚟現場萬科呢度睇睇，值得一睇嘅。好啊，拜拜。